有一種人，而且講緊係喺香港呢個彈丸之地咁細嘅地方裏邊，為數唔少嘅一班人。呢班人好鍾意喐啲就要發泄，揾嘢去發泄。見你企喺隔離咧，佢可以無端白事咁樣陰陽你。明明乜事都冇發生，你又冇阻到街又成嘅喎，係都要揾嘢鬧你，係都揾要話你。面對呢啲人同你講，我一定鬧返轉頭。我唔理佢，我係唔會思考，佢究竟講嗰句説話係咪無心啊，定係有意。總之我自己覺得唔舒服，我就一定反駁。反駁完之後，我爽之餘啦，我腦裏邊淨係諗一樣嘢，我淨係覺得如果我今日反抗咗，我今日鬧返佢轉頭，我用力咁樣鬧返佢轉頭，咁佢第日當佢面對同樣嘅 situation， 佢就唔會揾第二啲人發泄，因為佢知道好有機會佢又會俾人鬧返轉頭。我同你講，呢啲人真係好多，我最近都遇唔少，真係唔係講笑。當我學識咗佢點樣去反抗嘅時候，我發覺我成日都喺度鬧緊人喺條街度，喐啲就有人辣着咗我咁樣，好似即係大家唔好覺得我幻想咗咩躁狂症定躁鬱症定咧周街鬧人咁樣。而係我哋平時被打壓得太犀利嘅，你明唔明點解呢啲人會存在？因為冇人反抗啊嘛，冇人覺得有問題，即係冇人鬧返嚟轉頭啊嘛，咁佢哋咪得寸進尺咯。我真係就算之前喺倫敦啊，你話倫敦好亂，倫敦啲人好 racist 定係點？但人哋好少會，你乜都冇做，企喺隔離，佢就會突然間陰陽怪氣你咯。但係我喺香港啊，你知唔知啊？我作為一個香港嘅本地人啊，你唔好話歧唔歧視添啦。OK， 同一個種族嘅人，佢可以我企喺隔離之後咧，佢可以陰陽怪氣，突然間彈一句嚟，我離佢咁10尺遠，係咪？佢都可以覺得我係阻住佢做嘢。仲有啲咧，其實唔需要開口添。我試過咧，見過喺邊度咧，銅鑼灣啊，希慎廣場。唉，其實希慎廣場對我嚟講都係，我覺得都好霉嘅一個地方，我都好少去。只不過嗰陣因為上面有誠品書店，咁我成日去，之前就成日喺嗰邊買書，咁我就好中意去誠品書店。咁然後咧，因為我唔想等 lift 啊嘛，你哋如果去過咧，你就知道咧，你 either 係要去頂層，因為誠品書店係頂層啦，你個位要等 lift，你等好耐，尤其是係 rush hour 即係一啲假日啊，好多人搭 lift 嘅時候咧，咁就要等好耐咯。咁我又唔想等，我中意行嘅，我唔中意等待嘅，我中意主動出擊嘅。所以咧，好多時候如果係嗰啲鐘數咧，我就會自己行翻落去咁樣啦。然後我經過係咪 IT 啊？中間某一層係買衫嘅咧，好似係 IT。如果唔係嘅話，你可以糾正我。Anyway，咁喺呢口嗰度，我唔知佢。首先我唔知點解嗰兩條友女仔嚟嘅，OK， 應該幾後生嘅，但係一啲青春嘅氣息都冇咯。即係你睇佢衣着打扮，你就知佢係靚妹咁樣，係好 MK 嗰啲 style 啦。然後我諗佢係應該係嗰邊嘅 sales 嚟嘅，但係佢哋兩個係黐埋一齊，喺呢口嗰度講嘢傾偈。記得我係有同佢哋講嘢，係啦，因為相隔咗一段時間都，我係有同佢講嘢。我問佢個 lift 喺邊度，即係因為佢咧點講咧？你一到嗰層咧，其實全層都係佢賣衫嗰啲位嚟嘅，所以咧我唔知向左定向右先可以最快 reach 到我要落電梯個位啦。咁我問佢。好快啲，我同佢可能短暫都唔算係一個 conversation，OK？係我問下佢一句，佢只需要答喺嗰邊兩個字，OK？但係已經係個態度係我覺得哇，好似想撩交嗌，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好好地，我又唔係好串咁邊啊靚妹，我完全唔係啲態度，我係好正常，甚至係以一個好即係一個比較我唔識講啊，即係好正常嘅一個態度問佢，可以稱得上係禮貌嘅態度去問佢，佢俾我嘅回饋，竟然都係唔好嘅，
即係喺個短短可能2秒嘅時間，我已經 feel 到佢嗰陣味啊，明唔明啊？嗱，就有幾種嘅，一種就係啱啱咧講嘅用言語啦去攻擊你啦，即係實際攻擊啦。咁仲有另一種就係用佢嘅態度去攻擊，我就係唔鋸你啊，我就係想對你串嘴。佢用佢嘅態度，佢唔需要開口，係咪啊？佢已經即嗰種怨氣係啦，好貼切呢兩個字。我覺得香港人嗰陣怨氣真係好重，佢甚至重到你唔需要同佢講嘢，你行埋佢隔離，你已經 feel 到佢嗰陣怨氣，係咯。以前我都會覺得，唉，息事寧人啦，我又同佢擦身而過，係咪啊？我又同佢冇乜瓜葛，我又唔想花氣力，唔係喎，因為我覺得呢種都係一個消耗咯。你忍氣吞聲，你為咗一啲呢啲咁嘅人去忍氣吞聲，一啲都唔值得。而且你忍氣吞聲又唔係對你有益喎，你話我有錢賺啊，算啦，係咪啊？你話嗰個係我老細，OK，我即刻收聲，我點忍都得。但唔係啊嘛，呢個只係一個你名都唔識嘅一個人，佢又唔知你係邊個，你都唔知佢係邊個，一個過路人嚇，係咪？呢啲我實係同佢，即係我咬嘴唔放㗎，我實係同佢死過呢啲，即係大家都唔好驚咯，即係尤其喺呢啲 situation 嗰度，係咪啊？因為我真係發覺真係好多，我一個人，我就算唔即係我出街做嘢，我先會接觸到人啦，甚至我唔中意 shopping 嗰啲嘅。OK，我又唔係喺條街嗰度逗留，連我呢啲咁嘅人，我都遇到咁多嘅呢啲咁差嘅呢啲人。咁我覺得你哋所有人都會遇到呢啲人咯。